到第二步啦，就係睇下咧我哋義工小隊為你寫嘅呢一個 app 啦。咁咧你可以點樣開佢咧？就係平時你睇網上高嗰啲嘢嘅時候咧，你去開用 Chrome 啊，定係 Safari 啊，你揾呢個公仔，呢個 Chrome 呢個公仔，咁咧你就可以打 app.wecarebuild.org 或者用 QR code 點樣都得嘅，就去咗呢個網站啦。咁佢就會叫你上傳報告，咁你咧就可以將你頭先相冊上高下載嗰個報告咧擺咗喺呢度。而呢一步都係好重要，因為任何嘢你上 internet 咧都最好係查走嗰啲個人資料，咁你就唔會留痕跡咁樣問 AI 嘢啦。係啦，咁你覆多次係完成遮蓋之後咧，你就可以撳落去。然之後咧，你就話AI 你幫我分析個照片啦，咁佢就會將咧你查走咗個人資料嗰張相咧寄過去Google AI 嗰度，咁我哋咧就俾咗少少錢叫 Google 咧幫我嚟分析呢一張文字呢一張相嘅，咁你會見到佢咧會將所有嘅相嘅文字抽出嚟啦，同埋咧佢會將重要嘅嘢抽出嚟，咁但係佢淨係搬字過紙嘅啫，理論上。但係假如佢真係出錯，有機會㗎嚇，咁咧你就要仔細咁睇，因為呢個都係你自己嘅筆記嚟嘅，所以假如咧錯嘅話咧，你就可以喺呢度直接改啦，同埋有詳細嘅報告啦，佢就搬字過紙嘅。然之後最重要嗰 part 咧，就係我哋叫咗好多 AI 訓練義工一齊諗嘅問診卡，因為你喺唔同嘅階段有唔同嘅事咧，都應該要知道啲唔同嘅嘢去做你嘅療程決定嘅。咁你都知我聽咗你哋電話都幾耐下嘅，咁我都大約知道有啲咩問題要問啦，咁我就擺咗喺度，同埋好多其他訓練師嘅嘅 suggestion 啦，咁咧你就可以，同埋你有自己有啲咩想知嘅都可以，譬如你可以話呢個情況會唔會引致啲乜㗎？你可以問佢嘅，但係我哋呢度咧淨係記住你個問題嘅啫。咁你問嗰啲問題好咧，咁又可能會教呢個 AI 咧，下次俾其他病友咧都 suggest 呢個都會提議呢個問題。咁呢個好處咧就係咧，你做一次咧，其實你係教緊個 AI 越嚟越聰明咁去問問題嘅。好啦，問完問題啦，咁我哋咧就可以揀兩樣嘢，一個咧就係直接問 Gemini， 一個咧就係登入或者儲存記錄。咁假如你淨係想試，咁你就可以直接問 Gemini 啦。但係咧，假如你想傳個記錄嘅，以後你都睇得返呢個記錄嘅，咁你就可以撳呢個啦。咁我哋咧就俾咗大約每個1蚊咧去做呢一個 login 嘅，因為你會收到 SMS。佢嘅好處係乜嘢咧？就係令到你就係咧令到咧你嘅記錄喺我哋嘅本地電腦嗰度咧，連我都睇唔到，因為咧佢就冇嗰個電話記錄。但係相反咧，佢會用嗰個電話咧變成一串好難明嘅字咧嚟認你個人嘅。咁但係我都唔可以解到呢一個密碼㗎咯。咁我可以，所以咧我就將我自己電話打落去啦。然之後儲存記錄，然之後咧佢就會 send 一個信息 SMS 俾你，咁你一撳呢度咧，假如佢到咗啦，咁你就可以撳呢個，佢就會自己驗證㗎啦，好似你銀行嗰啲 app 咁。好啦，咁你就會見到你嘅記錄咧就會喺晒度啦。假如你唔想留痕嘅，你就可以 delete 佢。又或者咧，你想留痕就可以繼續留喺度啦。咁但係咧，你最緊要嗰樣嘢咧，其實係問 Gemini， 因為我即係問 AI 係乜嘢。根據我哋頭先嘅問題，我哋都仲未做，所以你撳藍色呢個複製同問 AI 呢個掣。然之後你就見到呢個換領coupon 換領白花油嘅券啊，咁你可以 cap 圖都得嘅，係啦。然之後咧，你就繼續喺 Gemini 問啦。好啦，呢個就係全世好多人都用緊嘅Gemini AI 啦。咁你喺呢個問題框嗰度咧，你就可以長按。咁你會見到複製啊、選擇啊嗰啲嘅，咁你就問貼上，即係複製。然之後咧，你就撳呢個向上呢個問 AI 啦。咁佢就會將你嘅背景啊、
即係頭先佢嗰個summary 啦，同埋佢個問診提示卡咧擺埋落去嘅。咁你就可以知道一啲資料去準備你下一次見醫生嘅療程啦。但係當然 AI 係可能出錯嘅，咁所以咧希望你睇即係只係當呢啲做參考，到最後咧都真係要問醫生去了解你嘅病情。但係點解要見 AI 見醫生之前問 AI 咧？就係因為你會識點樣問醫生一啲重要嘅問題，去決定你點做咯。咁因為我哋知道公立醫院嘅醫生都比較忙啊嘛，咁我哋做好病人之前搜集資料嘅力量，就好似我一直同你哋都有啲病友咧係去幫你哋去問問題啊咁樣，你做好呢個準備功夫，你見醫生嘅時候咧就會更加有把握啦。係啦，我哋好相信見醫生之前問 AI 就係你嘅力量，所以多謝大家。